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整一個小魔術，係福爾摩斯嘅魔術。先嚟睇下本書，我哋可以閱讀裡面啲內容，然後去到最後一頁，我哋會見到一個接不住紙幣嘅小魔術。佢哋兩個喺度話搶錢，然後佢哋就夾錢啦。但係唔知點解佢夾唔到啊！呢個係一個小魔術，我哋可以整個小魔術個出嚟。首先我哋要一張錢，但係我哋唔可以玩錢嘅，所以我哋自己整一張長條形嘅嘢。我哋需要一張紙先可以整到錢。我哋需要鉸剪添，仲有最緊要係顏色筆。色筆就喺呢度啦，乜嘢款嘅顏色都得。今日就用水筆先。好，我哋開始整錢啦。錢嘅形狀應該係長方形嘅，仲有係綠色嘅喎。我哋整埋綠色同佢一樣先。唔好太長，唔好太短，咁就得啦。佢中間嘅少少圖案，你畫自己鍾意嘅圖案就得㗎啦。畫咩圖案都得，你畫你鍾意嘅圖案。記住唔好攞呢張錢嚟買嘢啊，係假㗎，唔啱㗎呢個行為。我哋將錢已經完成啦，然後我哋可以剪出嚟，用鉸剪，同埋記住用鉸剪要小心啲。整好啦，我哋可以試一試。佢話接住一張紙，紙之間有兩個手指，即係咁樣。然後佢話鬆開手嘅時候，你就要接住佢，咁錢就送俾你。首先咁先。然後放落去，接到啦，但係唔知點解佢話接唔到喎，真係神奇啦！咁樣嘅，首先係咁樣啦，圖案向前面，然後就咁樣。一放，咦，真係接唔到喎！真係一個好好嘅魔術。我哋而家攞返張紙上嚟先，攞返啦！我哋再試下，就咁樣攞住佢，另一隻手就咁樣放落去，咦？我哋真係接唔到喎，真係一個好犀利嘅魔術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可以知道點解會咁啦。書裡面講咗嘅
你應該都知道啦。睇完字之後，睇下係15cm喎。我哋度下係咪真係15cm啊？我哋要用間尺，間尺係咁樣嘅，度下去。記住啊，唔係黑色呢邊，係紅色呢邊。睇下係10cm啊！我哋呢個叫做 cm， 但係我哋呢個唔係15cm喎。睇下啦，係一定會接唔到㗎，所以就係咁啦。真係接唔到㗎。如果你想真係接到，你就要加油啦。但係佢講咗一定接唔到，同埋個標題係接不住的紙幣，所以我哋冇可能會接到嘅，除非你好快。所以係一定接唔到㗎。如果你想試下，你就試啦。喺屋企裏面攞張紙，然後剪，整套一張紙之後，你就可以睇下呢個魔術有幾犀利啦。好。